嗰陣時係80年代初嘅，啱啱就係赤鱲角起機場，咁就影響到赤鱲角上邊嘅盧氏小樹蛙。咁嗰個年代咧就以為係香港特有嘅，咁所以我個研究亦都係喺赤鱲角嗰度盡量拯救翻佢哋啊，人工飼養，跟住之後再放歸大自然咧，其實都係有個風險喺度嘅。如果唔得，咁點算咧？全部死晒咁點算啊？有時候睇新聞就話啲屋苑裏邊有啲蛙繁殖期叫，有啲人會覺得嘈，投訴，跟住管理處就會將個池啲水放走晒，以後都唔放水啦。咁我哋嗰個接受程度可以去到咁低，我哋同大自然嘅距離就越嚟越遠。當你建立到個關係，當你欣賞大自然嘅時候咧，好自然你就會知道邊啲嘢應該做，邊啲嘢唔應該做。大家好啦，歡迎又嚟到新一集嘅 Biodiversity Explorers 啦。咁咧，唔知平時你哋夜晚行過一啲坑渠嘅時候咧，有冇聽過一啲好似牛叫咁樣嘅聲音喎？咁咧有聽過嘅朋友咧，可能已經好醒目啦，已經估到我哋今日講嘅動物係乜嘢啦，就係青蛙啦。咁我哋好開心啦，可以邀請到一位對青蛙研究同埋保育好有豐富經驗嘅一個生態探險家啦，Michael Lau 同我哋分享多啲關於佢喺香港啦研究青蛙嘅一啲事蹟喎。咁啊，歡迎 Michael 先啦。係啊，喺生態嗰個圈子入邊咧，都好多人認識你嘅。咁但係可能我哋嘅觀眾朋友咧都未必咁認識你啦。你會唔會可以簡單介紹下自己俾大家認識多少少？我就已經係可以話半退休啦。以前讀書咧就係讀生態嘅，咁其實第一份工就係喺米埔嗰度做，喺世界自然香港基金會即係 WWF， 咁就做咗幾年，跟住喺香港大學呢一度做研究生啦，就係研究香港啲兩棲類嘅鍾意喺邊啲環境生活啊，咁同埋咧嗰陣時啱啱就係赤鱲角起機場啦。咁就影響到赤鱲角上邊嘅一種蛙叫做盧氏小樹蛙。咁嗰個年代咧就係以為係香港特有嘅嚇。咁所以我個研究亦都係睇翻個盧氏小樹蛙本身嘅生態啊、要求啊，同埋喺赤鱲角嗰度盡量拯救翻佢哋啊。攞咗個 PhD 啦，咁啊畢業之後咧就去咗嘉道理嗰度工作，因為嘉道理嗰陣時候開咗一個新嘅項目，就係睇華南地區嘅森林嘅生物多樣性，同埋做一啲保育嘅工作。咁啊做咗應該有成10幾年啦。跟住咧幾年前，因為年紀都大啦，咁啊亦都諗翻自己嘅去向啊，咁就開始半退休啦。咁啊做一啲顧問嘅工作啦。略略提咗少少，你同香港嘅青蛙都有好多小故事咁樣啦。咁但係如果我哋時光倒流翻去以前嘅你，即係可能未讀書嘅你，你係咪一直都知道自己想投身喺生態呢個行業啊？定係其實都唔係嘅？我諗我由細到大都係好中意同動物相處嘅。咁呢個都應該係受到我爸爸嘅影響嘅，因為我爸爸又係養好多小動物啊喺屋企嘅，即係基本上諗到嘅佢都有養過噶啦，雀仔啦、細隻嗰啲白老鼠啦、倉鼠啦、葵鼠啦、魚啦，養白鴿啦。嗰陣時我哋住舊屋，佢喺天棚揼咗個籠養白鴿，一朝早就打開個門咁啊，俾啲白鴿飛出去。到臨晚之前，咁佢會翻嚟。佢哋識翻嚟嘅。佢就識翻嚟嘅，白鴿嗰個導向能力好強嘅，係啦。咁所以自細已經接觸呢一啲好多唔同種類嘅生物，好中意觀察佢哋嚇。咁啊，亦都記得爸爸嗰陣時養啲，譬如養豬屎渣啊、華尾啊，咁要食草蜢噶嘛。咁所以有時住華富村咧。得閒咧，又會同爸爸或者有時自己一個人走落去下邊啲草叢嗰度捉啲草蜢啊，咁啊翻去餵佢哋啊，又會養啲草蜢啊，睇啲草蜢食乜嘢啊，咁所以自細都對啲生物好有興趣啦。咁華富村有個瀑布灣公園嘅，咁所以咧就亦都會去到嗰度。嗰陣時就觀鳥咧就冇望遠鏡噶啦，咁就用肉眼咁都會見到翠鳥啊，見到好多唔同嘅雀仔啊。咁但係真係話對兩棲爬行動物有興趣咧，就係應該係中學嘅時候，中3嘅嗰一年，我記得我讀聖律師中學嘅。咁嗰度咧有位神長，其實就唔係教我哋嘅，佢教高班，教中6、中7嘅。但係佢就喺學校開咗一間房。佢本來咧就想研究啲魚嘅，
咁咧就要揾啲學生幫手要洗缸啊、洗沙啊嗰啲咁嘅嘢。咁啊唔知點解突入咗嚟我哋嗰個班房嗰度，咁就話要啲學生自願去幫手。咁我咧就同幾個同學咧都好中意釣魚嘅。咁所以佢一問咧，我係一望答對方，跟住4個人舉一手就幫佢啦。咁最初咧就係佢整咗好多啲亞加力膠嘅魚缸，咪要洗啦。咁洗乾淨晒，咁咧就要佈置喎。咁但係神父咧就話我哋佈置呢啲魚缸咧，買啲沙咧就唔可以用水族館買嘅嗰啲海沙，因為嗰啲唔係本地嘅。因為佢想研究本地嘅魚嘛，咁佢想個缸都佈置得似翻本地嘅環境，咁所以咧就帶咗我哋上咗去龍虎山嗰度有啲溪流噶嘛，係啦，咁啊幾個人同神父禮拜六嚟嘅，應該禮拜六朝行咗上去啦，咁啊喺啲溪嘅池嗰度，咁點知咧喺嗰個過程咧就發覺，哇原來都好多生物喺嗰度喎，咁啊見到有蝌蚪啦，又見到靈蜥啦。咁最特別咧就係俾我哋揾下嘅時候咧，就揾到條水蛇。哇！嗰陣時咧，我哋對蛇其實第一次見嘅，冇接觸過嘅。嗰陣時有個説法就係話水蛇就係有毒㗎啦，會毒死人嘅。但係條蛇咧就好細條，咁細條嘅啫，好似手指尾咁闊嘅啫，咁粗嘅啫。咁所以經過嗰一次嘅上去龍虎山咧，我哋嗰個研究方向咧就由淡水魚變咗係香港嘅兩棲爬行動物啦。我諗我哋4個學生一齊上去啦，咁都係記憶好深嘅。有時聚會傾開咧，大家都記得嗰一次嘅嚇，因為係好刺激，發好多新嘅發現。咁而包神父咧，其實亦都同香港嗰陣時研究兩棲爬行動物嘅可以話鼻祖Mr. Roma。盧文先生係好熟嘅，佢哋都係呢一個 Hong Kong Natural History Society 神父就係個 member 啦。Mr. Roma 就應該係 Hong Kong Natural History Society 個 chair 或者乜嘢。咁 Mr. Roma 就好熟呢兩棲爬行動物噶嘛。咁所以神父咧就將條蛇帶咗俾佢 Mr. Roma 度影啦。咁發覺咧原來咧就係一條叫做香港後領蛇，就完全冇毒嘅，唔咬人嘅。咁但係咧就係點解叫香港咧？就係最先發現喺香港。咁嗰陣時咧，仲以為淨係香港先有，其他地方冇噶啦。咁但係咧，所知係咩都唔知嘅，基本上就係知道個名。香港有分佈，係中意喺溪流生活，但係食啲咩嘢啊？個習性係點啊？幾時會養啊？都唔知道嘅。咁而我哋就捉咗翻去聖類斯咁要養啦，咁養咁好自然要餵佢食嘢啦。咁啊試好多嘢俾佢食，試蝌蚪唔食，魚唔食，青蛙唔食，蝦唔食，咩都唔食。咁咧就係啦，因為蛇其實幾專一嘅，即係食某一啲嘢嘅啫嚇。咁咧就搞到條蛇開始越嚟越瘦啦，咁啊慘啦！點咧？有一次靈機一觸可唔可以掉啲蚯蚓落去咧？一掉啲蚯蚓落去咧，就即刻開口就食啦。咁所以咧就係呢啲亦可以話係以前冇人揾到過嘅新發現，對我哋嚟講就係好開心啦！以後就每逢放假、放暑假都會去同神父可能去新界去離島去觀察佢哋嘅行為習性咁樣咯。咁嗰班老友你都到依家都仲有聯絡著？有聯絡嘅，但係真係繼續保留翻呢一個興趣作為職業就淨係得我嘅啫。係啦，但係我諗大家講翻起嗰個經歷嘅時候，都係一啲好深刻嘅共同回憶咯。係啊，因為我哋幾個基本上都由中三開始跟神父跟到中七，即係帶我哋周圍去做搜集做調查。都知你對喺青蛙嘅研究有投放好多時間啦。咁其實我哋普羅大眾可能對青蛙嗰個認識都係可能小學幼稚園即係佢由蝌蚪變成青蛙，即係都係學完呢樣嘢之後咧，就唔會再咁深咁樣鑽研落去啦。咁點解你又開始特別係對青蛙呢一個動物係有興趣去開始研究佢嘅？青蛙都係相當特別嘅一類動物嚟嘅。咁第一就係佢都係有脊椎啦，即係同我哋人哺乳類動物雀仔或者爬行動物一樣有脊椎嘅。咁但係咧，佢同其他類群嘅脊椎動物唔同咧，就係佢會變態嘅。佢生嘅卵咧都係生喺水入邊啦，跟住啲卵咧會孵做蝌蚪啦，長大咗咧就變翻做成體啦。對佢哋嚟講咧，其實係一個翻天覆地嘅變化嚟嘅。因為譬如蝌蚪
咁你見到個身肥嘟嘟，條尾好長，好似個逗號咁樣嘅。咁主要咧都係食啲植物性嘅碎屑嗰啲咁。如果細心望過咧，即係望佢個肚咧，會見到嗰啲腸好長嘅，喺度捲埋一個嘅，即係捲埋好多圓圈嘅。咁個嘴個口部咧都有好多啲好細嘅牙齒，就係幫佢咀嚼呢啲碎屑或者刮啲藻類嚟食。咁但係當佢要變成一隻細嘅青蛙嘅時候咧，有啲人就話以為個尾會甩啦，其實就唔係嘅，個尾慢慢係逐步咁樣吸收翻佢身體。首先咧就出後腳啦，再出前腳啦。其實個身體裏邊咧都有翻天覆地嘅轉變嘅。嗰啲腸咧，頭先話好長捲埋嘅腸就會變短咗嘅。以前蝌蚪咧就係用鰓呼吸噶嘛，最初有外鰓，跟住變咗裏邊有鰓，要吸收水入邊嘅氧氣，所以用鰓呼吸。但係佢變青蛙嘅時候咧，青蛙咧好多咧都唔係喺水入邊生活嘅，上岸嘅。咁佢就呼吸空氣喎，所以就唔可以有就唔會有鰓嘅，就用肺呼吸嘅。咁所以亦都係由鰓變咗做肺。亦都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個口亦都會轉變啦。佢哋會變咗青蛙就會好大嘅口啦。大部分都係食一啲細嘅昆蟲有條好長嘅脷去食佢哋啦，就變咗由一個食一啲附生嘅有機物質或者食植物，變咗一個食動物變咗個消化系統都好唔同。同埋咧就係佢哋個身體好細嘅，喺咁細嘅青蛙裏邊可以有咁大嘅轉變，有好多嘢食佢嘅喎。蛇又會食佢，雀仔會食佢，甚至唔喺水入邊啲蝌蚪啲魚食咁。我以前小學啦，學都係即係覺得常識啦，即係蝌蚪變成青蛙，但係你用呢個翻天覆地嘅字去形容佢，係都唔簡單咯。原來呢一個佢變態嘅過程。青蛙有一個比較特別嘅咧，就係講翻盧氏小樹蛙啦。盧氏小樹蛙咧，其實就係Mr. Roma 盧文先生佢首先發現嘅。佢係1952年喺南丫島有一個山洞裏邊揾到嘅。咁Mr. Roma 因為對兩棲爬行動物嘅研究經驗好深㗎嘛，佢揾到呢種蛙嘅時候已經知道，呢一個佢以前完全未見過嘅。咁咧就覺得可能係一啲好特別嘅物種，甚至冇新種。咁佢就採咗啲標本啦，仲有啲蛙同蝌蚪標本就寄咗去美國俾啲專家鑑定。咁真係一個新種嚟嘅。咁所以咧，就喺1953年咧有篇文章發表，就去描述呢個盧氏小樹蛙啦。咁但係1953年嘅時候咧，Mr. Roma 再翻去個山洞嗰度咧，就發覺山洞咧就冧咗啦。咁佢以為係呢種蛙係特別喺山洞嗰度出沒嘅物種。咁佢當然喺第二啲地方都有揾嘅，都揾唔到。咁所以就以為呢種蛙絕咗種啦。咁Mr. Roma 其實佢係一路都搜集好多香港兩棲爬行動物嗰啲資料啦。咁佢原本咧就係諗住退咗休翻去英國之後咧，就出一本書，就專講香港兩棲爬行動物。咁可能有埋好多相可以做一個好似一個field guide咁樣。好可惜咧，咁佢翻到英國之後咧就其實有重病啦，跟住好快就已經過咗身啦。咁所以就唔能夠將本書寫咗或者發表啦。但係嗰啲資料都喺度嘅。啲資料其實都好多都唔見咗，因為佢帶咗翻英國。咁但係佢嗰陣時出呢本書咧，其實就揾咗香港市政局嘅，因為嗰陣時香港市政局都出咗一系列呢啲咁嘅植物嘅圖鑑咁樣嚇。咁所以市政局咧就已覺得呢一個好好嘅書本嚟嘅喎，又以前未出過嘅喎。咁所以咧就想揾翻人去繼續執筆做呢一本兩棲爬行動物嘅圖鑑。咁咧就揾咗阿包神父。包神父就亦都有另外一個朋友 Steve Carson， 亦都係受Mr. Roma 影響，都係攞咗好多呢一啲兩棲爬行動物嘅資料咁。咁包神父咧就揾埋我去幫手出呢本書啦。我哋個目標咧就希望每一種香港有記錄嘅蛇、青蛙、龜或者蜥蜴咧，都有一個描述，有一幅相。嗱，盧氏小樹蛙咧就係冇喎，已經絕咗種喎嚇。咁但係我哋就覺得未必嘅，好想揾出嚟。咁所以嗰陣時咧就成日都就去揾啦。嗰陣時係80年代初嘅，咁我就考完中七，考大學入唔到香港大學，就去咗澳洲讀書嘅。咁但係暑假都會翻嚟。咁有一年咧就係
同神父去咗南丫島，亦都係希望揾到盧氏小水蛙嘅。咁南丫島咧，其實亦都有啲叫做神風洞嘅。咁就係喺索罟灣嗰度，喺二戰大戰嘅時候咧，日軍咧就係特登鑿出嚟嘅。點解叫神風洞咧？佢哋就係擺一啲細隻嘅潛水艇喺入邊。咁就係如果遇到盟軍嘅戰艦嘅時候咧，就用呢啲潛水艇咧去做一啲神風嘅突擊，即係爆多炸藥落去炸盟軍嘅戰艦。咁所以有呢啲山洞喺嗰度。咁啲山洞咧有一啲就積咗水嘅。咁我同阿包神父就喺其中嘅山洞咧就揾到一啲蝌蚪。咁嗰啲蝌蚪咧就係辨認唔到嘅，好細粒嘅。咁估係呢一種啦，但係唔敢肯定，因為冇青蛙啊嘛。咁但係即係變咗有一絲希望啦。跟住再下一年咧，咁啊包神父同阿 Steve Carson 咧就去翻個山洞，就真係揾到呢一啲盧氏小水蛙啦，令到我哋出本書有相有成啦。咁同埋有一個好重要咧，就係當佢哋去揾呢隻蛙嘅時候咧，夜晚黑咧啲蛙會叫喎。雄性嘅青蛙求偶嘅時候咧，就係靠叫聲去吸引啲雌性嘅。咁每一種青蛙嘅叫聲都唔同。有少少似蟋蟀嘅叫聲，但係比較鏗鏘啲嘅。咁就認得之後咧，就知道啊，其實可以透過個聲咧去揾佢哋咧，就係最容易噶啦。因為咁細隻青蛙，好似手指頭咁大，如果喺啲樹叢啊、啲枯葉堆度，你盲中中去揾好難揾嘅。咁但係你聽聲，跟住知道佢喺邊一個位嗰度叫，通常喺啲小水凼附近嗰度繁殖嘅時候叫咧，咁你揾佢就易好多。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咧，就重新發現翻盧氏小水蛙啦，咁同埋憑聲咧，亦都知道啊，佢分佈唔單止喺南丫島，喺大嶼山都有，同埋喺赤鱲角都有。而赤鱲角咧就係跟住就係90年代就係話揀咗嚟起我哋個新嘅國際機場啦。咁亦都因為要起新國際機場，影響到個島上面嘅盧氏小水蛙，咁亦令到有一個機會我可以嚟香港大學研究兩棲類同埋點樣去拯救佢咯。如果唔係你讀嗰間中學啦，跟住又認識阿包神父，其實都唔會衍生到你繼續對呢啲嘢好有興趣。會係㗎，咁所以有時啲嘢就係好得意嘅，我唔知係緣分啦，或者整定啊，或者點樣講佢。我自己感覺咧，就好多時人生都好多機會嘅，咁就係睇下你把唔把握啲機會。即係好似我讀中三嘅時候，有冇舉手去幫阿包神父？係你冇舉手就冇啦。係啦，呢一個都係可能就係注定咗我呢一生咯。頭先都有講好多提過好多唔同蛙嘅種類嘅名啦。咁但係我諗其實對於大眾嚟講咧，嗰個對青蛙嘅印象咧都係綠色手掌拳頭咁大嘅一隻嘢咁樣啦。咁係咪真係所有青蛙都係咁樣樣嘅咧？嗱，其實香港嘅青蛙咧真係好大隻，綠色嘅青蛙得一種嘅啫。我哋叫做大綠臭蛙嘅。咁咧就係啲溪流旁邊啲樹林嗰度生活嘅。都得意嘅。如果係雌性咧，都幾大隻，咁大隻嘅。哇！成個手掌咁。係啦，雄性咧就細，唔單止細1倍，細可能2/3咁上下咁大隻嘅啫。咁有時如果我哋夜晚黑行間附近咧，你會聽到，咦？點解夜晚都好似有雀仔叫嘅咧？好高音，好似啲口哨聲嘅，但係又唔似雀仔唱歌嘅喎。咁嗰啲咧，其實就係呢一種大綠臭蛙嘅叫聲。佢比較高頻咧，就係因為佢中意喺啲水流比較急啊，或者瀑布邊嗰度繁殖嘅。咁所以嗰度啲水聲好勁噶嘛。但係如果佢係好尖音咧，就令到嗰個音嘅擴散咧係擴散得遠嘅。即係佢就可以突出自己嘅聲音。係啦，但係佢綠色嘅背脊，但係佢就唔係爬樹嘅。我哋好多時睇啲動物片啊，或者睇書啊，好多時啲樹蛙就係綠色好靚喺樹頂嗰度生活噶嘛。香港就冇嘅。香港有得2種真係樹蛙科嘅蛙，一種就係盧氏小水蛙，就喺林底。但係佢都唔係真係爬到好高。冇錯啦，喺林地生活，所以就係啡色嘅。另外一種咧，我哋叫斑腿帆樹蛙。個身咧都係啡色，咁就係通常喺啲農田啊，甚至乎村邊啊嗰啲地方生活，就唔喺樹頂生活。點解咧？點解咁奇怪咧？如果去華南地方或者去台灣，或者東南亞，其實啲樹頂嗰啲蛙都係綠色好靚噶嘛。點解香港冇咧？就係因為香港以前其實都係有樹林覆蓋嘅，
有好靚嘅闊葉林、雨林覆蓋。咁但係我哋香港好早期已經有人類活動啦，基本上啲樹林都斬晒。咁所以如果你樹林斬晒咧，首先冇嗰啲咧就喺樹冠層生活嘅嘢啦。所以樹蛙啊、樹上面嗰啲會飛嘅蛇啊、或者松鼠啊嗰啲物種咧，香港都冇晒嘅。我哋而家當然會見到翻松鼠啦，但係嗰啲係人放嘅。咁所以香港就好可惜，就冇呢啲樹冠上邊嘅大隻綠色嘅蛙啦。咁我哋有嗰啲反而咧就物種都多嘅。香港有成兩棲類有24種啦，即係原生嘅兩棲類有24種。有啲喺溪流生活啦，有啲喺農田啊，有啲喺水凼嗰度生活啊。唔同嘅生境都有唔同嘅青蛙。佢出沒嘅我哋所謂嘅微生境，譬如喺個溪流都有分噶嘛。譬如喺個瀑布邊啦，又或者啲水凼啊，又或者啲急流嗰度啊，又或喺個溪流兩旁嗰啲樹林嗰度咧咁樣。咁譬如佢繁殖嘅期都有唔同嘅喎，即係佢幾時開始叫啊？有啲會早啲，有啲會遲啲，有啲個時間會好長，但係有啲譬如好似我哋所謂嘅癩蛤蟆，即係黑腔蟾蜍，其實咧佢哋係我哋所謂嘅 explosive breeders， 即係會係好短嘅時間，會所有嘅成年嘅公乸都會一齊繁殖，可能喺嗰幾日嗰度繁殖咗，跟住就散晒㗎啦，冇晒㗎啦。咁一年大約係有2次到啦。平時啲人嘅印象都係覺得啲蛙都係好光滑嘅皮膚啊，即係好濕濕立立咁樣啊。咁市區有啲癩蛤蟆即係黑腔蟾蜍咧，又好粒粒突突，好似好粗糙咁樣啲皮膚。咁嗰啲係咪又有啲唔同嘅咧？外國咧就將兩棲類好多時都係分開咗一啲叫做 frog 青蛙，有啲叫 toad 就係蟾蜍或者癩蛤蟆啦。咁其實都相對易分嘅。如果係蟾蜍癩蛤蟆咧，佢哋咧就係啲皮膚咧比較乾燥嘅，因為佢皮膚比較厚。咁樣就唔似青蛙咁濕潤嘅，咁同埋咧佢好多粒粒突突啊，好多腺體喺度，因為佢好肥好大隻，後腳咧就比較短，跳躍能力唔強嘅。咁佢點樣保護自己咧？就係靠自己皮膚上面嘅腺體，或者佢耳仔後邊有2個我哋叫耳後腺咧，就會分泌毒液嘅。咁所以咧就係咁樣靠咁樣咧去保護自己噶啦。佢分泌嘅毒液好多係神經毒性嘅。咁所以中藥蟾酥咧就係呢啲蟾蜍分泌嘅毒液，跟住整乾咗，咁當然溝埋其他嚟做藥咯。咁所以其實都有啲有藥性喺度。如果有人養狗咧，有時你會發覺啲狗咧中意搞啲癩蛤蟆嘅。我嗰陣時養狗都係嘅，見到癩蛤蟆佢會揾隻腳去搞佢啦，唔係整死佢，搞佢搞到佢分泌咗啲白色嘅汁液喺個身嗰度嘅時候咧，佢就會舐佢啦。舐咗佢之後咧，隻狗咧就好似有啲嗨嗨地咁樣，佢咁嘅感覺。但係即係又未至於隻狗會死咗咁樣。香港嗰種黑腔蟾蜍個毒性唔係特別強嘅。即係呢一啲嘅毒液都係佢哋一個去保護自己嘅方法啦。咁但係我諗好多人見到隻青蛙，咁又唔知有冇毒啦，又可能會有啲驚啦。咁其實係咯，即係嗰啲毒性係咪足以可以影響到人類咧？嗱，有一啲嘅蛙個毒性都相當強嘅，譬如南美洲或者中美洲啲毒箭蛙，係相當犀利嘅。咁所以嗰個地方啲土著咧，會用佢啲毒箭蛙嘅皮膚分泌物咧，搽落去佢啲矛或者啲 blowpipe， 即係啲打獵嗰啲箭嗰度。咁去打啲雀仔啊，打啲馬騮都得嘅。咁啊相當犀利嘅。咁香港就冇嘅。香港我哋大部分嘅蛙嘅分泌物咧，都係冇乜話有毒性嘅。除咗頭先講嗰個黑腔蟾蜍啦。另外一種個毒性都比較強咧，就係頭先講嗰個大陸臭蛙。點解叫臭蛙咧？因為佢啲分泌物咧，其實有啲聞起嚟有少少似嗰啲燈籠椒啲味啊，有少少刺鼻嘅，即係你聞都聞到噶啦。咁如果你譬如手有損啊，或者你掂咗佢捽眼啊，咁就會有刺激嘅感覺嘅。咁但係嗰陣時我哋細個去做考察捉蛙嘅時候，有時你擺個袋嗰度擺一隻大陸臭蛙，擺埋其他青蛙擺埋一齊咧，其他青蛙就會死嘅。就係因為佢分泌啲毒物，佢掂咗，咁佢皮膚係透水同埋透啲物質噶嘛，咁就會整死其他啲青蛙。仲有一種要講開毒，就係香港除咗青蛙之外，我哋有一種叫做有尾類嘅，即係青蛙係冇尾噶嘛，
但係兩棲類咧，有啲兩棲類係有尾喎，有啲蠑螈啦，就算成體嗰啲係有尾嘅。香港得一種啫，就係我哋叫香港裸螈。咁啊，又係個背脊又係啡色嘅，但係你睇個肚咧好得意咧，就係好多橙色或者紅色一笪笪嘅。通常喺大自然裏邊咧，啲好鮮色嘅嘢咧，其實就係啲 warning colour，一啲警告啲敵人唔好過嚟食我，我有毒㗎咁樣，係啲 warning colour，一啲警告嘅顏色。咁頭先都有提過盧氏小樹蛙好多次啦。咁其實咧，我哋博物館咧都有一個盧氏小樹蛙嘅標本啦。咁其實盧氏小樹蛙又同我哋香港其他嘅青蛙有咩唔同咧？佢有咩咁特別咧？嗱，佢咧就係個體型係好細啦。呢兩隻其實都係成體嚟㗎啦，即係最大咁大隻，即係好似我一個手指頭咁大嘅。佢冇得再大㗎啦。冇得再大㗎啦，已經係 adult 嚟㗎啦，係咁大㗎啦嚇。咁佢係香港最細嘅兩棲動物啦。佢叫做小樹蛙啦。點解叫樹蛙咧？佢手指同腳趾都有好細嘅吸盤嘅，咁就可以爬嘢嘅，可以爬啲植物啦咁樣。嗱，雖然叫小樹蛙啫，但係咧就好少爬樹嘅，一定唔會爬到樹頂嘅。佢啲矮嘅植物都會爬。咁佢咧就主要係生活喺樹林，但係就唔係生活喺樹林嘅樹頂，而係生活喺樹林個底層嗰啲枯葉堆啊嗰啲地方。咁所以佢個身體嘅顏色咧都比較沉色嘅，都係啡色。背脊嗰度有少少深色嘅紋啦，好多時候有 X 嘅紋啦。咁變咗係啲保護色，佢匿喺啲枯葉堆度咧就比較難見到佢啦。我喺廣大做嗰個 project 嘅時候，就係因為機場啊嘛。咁我個 project 開始嘅時候咧，其實赤鱲角起機場嘅工程咧已經開展咗噶啦。咁嗰陣時就當然就會同呢一個臨時機場管理局啊去傾啦。咁佢哋都好配合嘅。咁咧就先開工就係北邊嗰邊個島嘅北邊開工先，南邊多呢隻盧氏小樹蛙。佢話佢哋都安排個工程壓到最後，咁所以就俾到我1年嘅時間去研究佢哋啦，同埋盡量去捉佢哋翻嚟，去飼養佢哋，做呢一個再放歸嘅工作。其實有2個難題嘅，第一咧就係佢哋嘅繁殖季節咧就係喺雨季嘅。咁香港雨季通常3、4月至到9月咁上下啦，9月、10月。咁但係我個 project 開始咧就係好似11月開始嘅。咁所以去到個島度好乾啦，冇蛙叫啦。咁啊最初幾個月係揾唔到呢隻青蛙嘅。咁所以都有啲擔心嘅，因為時間一路都咁過啦，過咗幾個月係啦，冇咗幾個月一隻都揾唔到嚇。咁但係到雨季嚟嘅時候咧，就好快就揾到好多啦。咁但係揾到嗰啲咧，絕大部分咧都係啲雄性嘅，啲公嚟嘅，因為佢哋就會聚喺啲水邊嗰度叫啊嘛，佢希望吸引啲雌性嚟。咁但係咧啲雌性嘅蛙咧好得意嘅，佢就唔會貿然走去啲繁殖地嗰度，因為去到嗰度咧就會俾啲公騷擾噶啦，因為啲公就會攬住佢哋啊，唔放啊，希望去生蛋啊，去繁殖。咁所以啲雌性咧係真係到佢有蛋啦，準備生蛋嘅時候，先會去啲水凼嗰度嘅啫。即係佢覺得佢自己 ready 嘅時候，佢先會去接觸啲雄性嘅。係啦，咁所以咧，每一晚咧，咁我去到嗰度咧，可能聽到過百隻嘅公叫，咁但係你好彩咧，都係揾到2、3隻嘅雌性嘅啫。咁所以嗰陣時就好快要諗，咦？咁我去到係咪見幾多捉幾多咧？但係如果我咁樣聽到或者見到所有嘅蛙都捉晒咧，就會第一好多雄性嘅捉咗翻嚟啦。跟住之後再去，咪越嚟越少公咯。咁可能會影響佢哋個繁殖嘅喎。咁所以嗰陣時咧就決定啲公我聽到都會捉，但係捉一小部分嘅啫。但係啲雌性咧見幾多我就會捉幾多啦。因為有個時間嘅限制，得13個月嘅時間去捉呢啲青蛙嘅啫。咁所以個部署就係咁樣啦。咁捉佢翻嚟就要養佢哋啦。咁啊希望佢哋可以繁殖啦。咁其實呢一樣嘢咧都冇乜人試過嘅，佈置翻啲缸就係裏邊好潮濕啦，有好多枯葉啦，有啲細嘅水兜裏邊加啲枯葉啊，加啲枯枝。當有需要嘅時候咧，佢哋就會落去生蛋噶啦。講起嚟咧就好似好易咁，係咯。咁但係當你又唔係幾隻，當你越嚟越多嘅時候咧，咁你發覺我最初我個 lab 嗰度個 bench 有幾個缸嘅，好快就用晒啲位啦，跟住要喺隔離個房
揾多啲位再去養佢哋，跟住又唔夠啦，跟住咧就要同我嘅 supervisor 講，喂，唔夠位喎，要喺另外一個 building， 即係個細嘅 buildings 嗰度再 set up 呢啲缸嚇。咁同埋就係養呢啲蛙喺室內咧，變咗你唔係單止養佢嘅蛙啦，因為啲蛙係食生嘅昆蟲噶嘛，咁變咗就要養埋佢食嘅嘢啦，果蠅啊，養啲蟋蟀啊，咁但係發覺佢哋咧，如果你俾佢淨係食某一樣嘢食得太耐咧，又會影響佢哋健康嘅喎。佢哋都要有一個 vary 嘅 diet， 即係要食好多唔同種類。即係佢哋都要均衡飲食。均衡飲食係啦。不過其實都即係咁樣聽你講，係你都算係香港第一個人去養盧氏小樹蛙。我相信都有好多未知喺當中，同埋好多唔同嘅關卡要過，好似。係啊，同埋嗰陣時其實都有個擔心嘅，因為呢啲咁樣嘅工作，即係將啲生物喺大自然捉咗翻嚟，人工飼養，跟住之後再放歸大自然咧，喺嗰個年代其實做嘅唔係特別多嘅。咁兩棲類亦都係較為少嘅，咁成功嘅例子咧就更加少嘅，咁所以就冇乜話有一啲 guidelines 話要點樣做啊，跟住點做就得啊。咁但係嗰陣時個壓力咧就係因為呢一個盧氏小樹蛙嘅 project 其實都有好多媒體報導噶嘛，因為同赤鱲角起機場有關啊嘛。咁有時都會諗啊，死啦！如果唔得，咁點算咧？咁點樣交代咧？其實都有啲壓力嘅。咁同埋嗰陣時就話養喺室內啦，都有擔心就係話萬一停電咁點算咧？冇咗電，跟住冇咗冷氣，可能會有事嘅喎，全部死晒咁點算啊？咁所以都向呢一個國際嘅動物園去請求佢哋幫助嘅。嚇，因為個動物園有專職人士養呢啲嘢，亦都係佢哋好專業。咁啊有2間動物園最終係幫手嘅，咁就係墨爾本動物園，咁同埋德國嘅柏林動物園。墨爾本動物園佢個館長直情過咗嚟香港，同我一齊去赤鱲角，佢咧就可以知道個實際環境，嗰啲青蛙係中意咩嘢，咁啊帶翻30隻盧氏小樹蛙翻去動物園嗰度養添，咁就好成功嘅，咁啊變咗佢都繁殖到啊，咁最終咧就係都將更加多嘅蛙寄翻嚟香港咯，咁啊有啲我有一次開會帶翻嚟香港放，咁但係柏林動物園咧就好唔好彩啦，咁佢哋就係養喺佢哋一個雨林嘅館入邊，咁可能個溫度高得滯嚇，咁就變咗好快就30隻蛙都冇咗啦嚇，咁所以其實即係變咗呢啲工作。其實都係有個風險喺度嘅。我聽落去好困難，但係都幾得意，即係就係因為呢一隻蛙咧，就好多跨國嘅合作。如果大家想睇我哋嘅標本咧，就記得去參觀我哋博物館啦，咁你就會見到多少少盧氏小樹蛙嗰個真樣係點樣啦。頭先你都有提到你研究入邊都做好多 field work 啦，譬如野外考察啦，我哋俗稱出 field 啦，咁係同平時行山有啲咩分別咧？你去出 field 嘅時候揾青蛙又係點樣揾佢哋嘅咧？野外考察嘅時候咧，其實個目的係好唔同嘅。個目的你就係想去揾到你想揾嗰啲你研究嘅對象啦。咁所以咧個成個人嘅觀感，即係包括你個視覺啊、聽覺啊嗰啲咧，你就會聚焦喺你研究嗰啲對象嗰度嘅。亦都你要知道你研究對象佢中意喺邊啲地方出沒啦，個行為習性喺邊度啦。咁譬如好似兩棲類啲青蛙咁嚟計，佢可以用皮膚呼吸嘅。咁所以啲皮膚係要一路都保持濕潤嘅。咁所以就大部分咧都係夜晚先出沒嘅。因為日頭咁曬咁熱咧，好快佢哋就乾死㗎啦嚇。咁所以變咗你要揾兩棲類嘅時候，好多時都要夜晚去揾佢哋啦。咁同埋雨季啦，因為旱季嘅時候，香港都好乾燥㗎嘛嚇。咁亦都知佢行為習性就係譬如喺溪流嘅生活嘅兩棲類，同喺譬如農田啊或者池塘嘅係好唔同嘅。因為佢哋喺溪流嗰度咧，有一啲會有大嘅吸盤啦，俾佢哋可以係黐喺啲好濕滑嘅石頭上邊嚇。咁同埋佢哋可能生蛋都唔係生喺水入邊添，係生喺啲瀑布邊嗰度有啲水花淺濕嘅石壁嗰度。咁變咗咧，啲卵會繼續保持濕潤，但係咧就唔怕俾啲水沖走啦。因為溪流嘅環境喺香港咧，喺夏天嘅時候，譬如一場黑雨或者一場暴雨咧，就由一個清澈嘅山溪咧
變咗一個泥黃色嘅山洪暴發都可以嘅，可以係變化都好大。咁但係佢哋就正正就係喺啲環境嗰度生活，所以有好特別嘅適應能力咯。咁但係喺啲農田嘅兩棲類都有唔同嘅方法去適應喺嗰個環境嗰度生活嘅。咁譬如有一啲專喺啲好細嘅水凼同埋係好快乾嘅水凼嗰度繁殖嘅。咁變咗咧，佢要可能喺2-3個禮拜就要完成個蝌蚪變態嗰個過程㗎啦。有啲大隻啲嘅，譬如我哋食嘅田雞，咁大隻嘅，佢嗰啲蝌蚪咧就肉食性喎，就可以食其他嘅蝌蚪嘅。咁所以佢哋咧就咁大隻啦，咁所以個生長期又會長啲啦。咁佢哋就會喺啲大啲嘅水凼先可以生活到咯。咁所以咁樣聽你講，青蛙都幾多樣化，同埋都睇你想揾邊一種青蛙，就要去唔同嘅生境去揾。冇錯啦，係啦。咁同埋個目標唔單止係揾到嗰啲物種啦，揾到物種係第一步啫。跟住你係希望攞多啲資料或者認識多啲啦。譬如佢嘅分佈啦，睇翻香港啲兩棲類嘅分佈咧。譬如新界個物種係相對最多嘅，最齊，差唔多所有嘅物種都有，除咗盧氏小水蛙之外，係啦。但係有啲物種咧就淨係新界先有，其餘啲海島冇嘅。咁我哋讀生態亦都要知道咧，其實啲嘢係會變嘅，個海啊、海島啊呢啲都會變嘅。因為講遠久啲嘅歷史就係呢啲海島嘅形成咧，其實都係大約幾千年至1萬年前啦。對上最近嗰次冰河時期一完咗嘅時候咧，啲冰川融雪啦，咁就令到海平面上升，跟住先形成呢啲海島嘅啫。即係變咗喺冰河時期咧，呢啲我哋而家所謂嘅海島咧，都係同新界相連嘅。咁所以佢分隔開咗幾千年至1萬年咁上下咯。而點解譬如盧氏小水蛙淨係喺啲海島度，但係喺新界冇咧？咁估計咧就係佢哋其實最早期過1萬年之前，其實應該個分佈係廣啲嘅，即係包括埋新界嘅，亦都包括埋我哋所講大嶼山啊、南丫島、赤鱲角呢一啲而家嘅海島，但係嗰陣時其實係連埋喺新界嗰度嘅，咁所以佢個分佈就係連片咯。跟住到冰河時期融雪啦，跟住海水上升啦，就分隔開，有啲就喺個島度。咁但係點解新界啲冇咗咧？佢係中意啲樹林噶嘛，咁亦都係中意一啲細嘅水凼嗰度繁殖，同埋冇魚嘅，好緊要嘅。佢啲咁細隻，啲蝌蚪好細粒嘅，咁所以有啲肉食性嘅魚喺嗰度咧，基本上好快就食晒佢啲蝌蚪噶啦。咁但係喺新界咁有好長嘅人類定居嘅歷史啦，咁好多人類嘅活動啦，做咗啲農田啊，啲樹林又斬晒啊，亦都有人放啲食蚊魚去防蚊啊咁樣。咁估呢啲咁多因素咧，就令到新界嗰度啲盧氏小水蛙就冇咗啦。咁就淨係喺一啲比較少人聚居嘅島，好似大嶼山啊、南丫島啊、赤鱲角啊、蒲台島都有，喺呢4個島嗰度有。咁但係香港島都係多人聚居嘅喎，咁所以香港島都冇嘅。頭先講過喺大學繁殖咗好多啦，咁啊要放翻出去啦。咁其中一個放歸嘅地點咧，就係喺新界嗰度嘅。點解放嘅地點唔揀大嶼山佢本身有嘅地方咧？最初做嘅時候，有啲人就話：咦，好簡單啫，赤鱲角有，你咪將佢捉咗，跟住放翻去大嶼山，或者放翻去南丫島本身有，咪好快搞掂咯。使乜搞咁多嘢啫？我就唔採納呢一個諗法嘅，就因為估計佢哋係上次冰河融之後，海平面上升，令到佢分隔咗幾個島嗰度。咁即係變咗呢啲島上面嘅呢啲小樹蛙咧，已經分隔咗幾千或者過萬年㗎啦。咁變咗佢哋嘅進化歷程咧，其實都有少少唔同嘅。佢哋之間冇交流嘅，即係冇基因交流。咁所以佢嘅基因上面咧，可能都會有啲唔同。咁所以我研究嗰度都有做少少基因嘅研究，睇翻係咪真係有唔同。咁係真嘅喎，亦都證明到我哋係唔應該將佢哋溝埋嘅，因為我哋做保育咧。保育嘅生物多樣性有3方面噶嘛，除咗物種嘅層面咧，其實基因嘅層面都重要嘅。咁所以本身有嘅我哋唔放得啦，咁唯一放嘅就係本身冇嗰啲啦。
咁所以就喺新界嘅香港島揀一啲樹林好嘅地方啦，佢中意係樹林嘅品種啦。咁但係咧，亦都要有啱嘅繁殖嘅地方，咁所以就可能做一啲水池啊，或者啲平嘅地方擺啲水兜喺度。咁啊攞咗啲小樹蛙繁殖嘅，咁啊喺啲細嘅塑膠缸嗰度去到咁啊放啦，都即係放過好多次噶啦。打開個蓋放，突然間喺度啵一聲，咁覺得咦奇怪，有咩嘢撞埋嚟咧？跟住用電筒照，見到咧一隻大頭蛙撞咗入嚟。咁最初就覺得好即係幾得意啦，即係無端白事自己走入嚟撞落我個缸嗰度，自投羅網咁。跟住諗住放翻去走，行近少少，用個電筒照咧，就發覺佢嘴邊咧有一隻盧氏小樹蛙嘅青蛙腳仔突咗出嚟，就係佢跳入去食我啲盧氏小樹蛙。大自然就係咁樣噶啦，即係每一個物種都係嗰個生態網裏邊一員嚟嘅。頭先講個青蛙其實好多嘢食佢嘅，盧氏小樹蛙唔單止話蛇啊咩食佢添，大隻嘅青蛙都會食佢哋嘅。咁呢個就係一部分。咁而我揀呢一啲咁嘅濕濕立立有啲細水氹嘅地方咧，亦都係大頭蛙出沒嘅地方。嗰隻大頭蛙就唔該就食咗我一隻，咁但係都冇辦法嘅，即係呢個係即係個大自然就係咁噶啦。咁所以放佢出去我都冇話放咗出去就要將啲大頭蛙捉晒佢，亦都捉唔晒，亦都唔會咁做，因為個大自然係咁咯。自然嘅定律。冇錯。咁但係放咗出去咁好彩咧，就啲盧氏小樹蛙都冇話俾大頭蛙食晒嘅，都仲喺度，都繁殖到，但係個數量就未必我希望見到增長咁快咯。頭先講放喺新界同香港島，其實放咗喺8個地方嘅，咁有啲都唔成功嘅，係啦。咁但係至少有5個係到而家嚟講都成功，即係到而家嚟講都成20幾年啦。咁對咁細隻嘅樹蛙個壽命可能3-4年，有好多代㗎啦。咁同埋咧，唔單止繼續揾得翻佢哋有繁殖，有啲地方咧其實有擴散到嘅。譬如香港島之前係放喺大潭嘅，咁而家係喺多啲地方揾到啦。有啲人喺半山揾到啦，喺鰂魚涌有人聽到啦。我最近喺赤柱都有聽到嘅，係啦。咁喺西貢嗰邊亦都有擴散到咯。咁佢哋嗰個韌性都算幾強。其實係㗎，我諗啲生物嗰個韌性本身應該係強嘅，因為我諗每一種生物本身有自己適應力啦，同埋佢哋喺呢個世界上出現。佢哋要生長啊，唔俾啲天敵食咗啊，跟住繁殖下一代啊，其實嗰個本能係好強嘅。咁所以好自然，即係只要你俾足夠嘅地方，俾啱嘅地方，其實個大自然佢繼續落去係完全冇問題嘅。但係個問題可能出咗就係我哋人太強。係嘅，但係調翻轉頭個能力強，其實可以用喺唔同方面噶嘛。你用嚟去做好多破壞性嘅行為，咁當然個破壞力好強。但係如果我哋用呢啲能力做保育嗰度咧，其實咁咪可以保育好多咯。你有冇一啲係喺研究過程中，或者你自己有興趣出去行山、行夜山嘅時候，有一啲驚奇嘅發現，你係冇諗過會見證得到？野外工作得意或者有趣嘅地方就係你每一次出去咧都有唔同嘅發現嘅，就唔會話我今次出去我個目標有10種就一定揾晒10種，唔係嘅。有時會揾，通常會揾得更加少嘅，但係有時咧就會有啲驚喜喎，有啲你未必諗會揾到嘅嘢咧，突然間又會出現嘅。有一次我去大嶼山做野外研究嗰陣時，咁咧就離遠手電筒照到個瀑布邊有啲眼係反射光，咁之後就蛙喺度啦。咁喺瀑布邊應該係湍蛙嚟㗎啦。但係好快就諗，咦？等陣先，大嶼山唔應該有香港湍蛙㗎喎，因為兩棲類咧，佢係靠皮膚呼吸啦。咁所以咧，佢哋唔可以喺海水嗰度生活嘅。如果佢喺海水嗰度咧，就好快啲海水嘅鹽分高嘛，就將佢身體裏邊啲水分抽晒出嚟。咁而香港咧，就我哋有新界啊，有大嶼山啊，香港島好多其他離島，所以咧佢哋就冇可能由一個島跳
跳去或者游去另一個島度，形成一個分隔，都對佢嚟講好一個佢哋逾越唔到嘅分隔。咁講翻特別㗎，就係另外一種蛙咧，我係叫做香港犬蛙嘅。咁亦都係以前以為香港特有種啦。咁就係啲溪流嗰度出沒嘅。咁但係咧，佢個分佈咧就淨係得新界同香港島，大嶼山冇嘅，係啦，唔知點解嘅，咁就覺得好奇怪，咁所以就因為都比較遠嘅，最初唔諗住行上去嘅，咁跟住靈機一觸之後，大嶼山唔應該有香港犬蛙嘅喎，就即刻行上去睇啦，咁再行睇一照就發覺，咦，同香港犬蛙有唔同嘅喎，嚇嗰啲吸盤係細咗啲嘅。咁嗰陣時其實我已經係喺華南地區考察咗好多年啦，咁就反而似一種當其時叫華南犬蛙嘅物種，咁所以就捉咗翻嚟啦，咁啊鑑定啦，咁最初都發覺咦都似華南犬蛙嘅喎。如果你嗰下冇照到，即係冇決定行近啲去睇啦，同埋冇你背後呢一啲咁多嘅知識咧，你真係唔會揾到呢隻嘢。係啊，即係變咗你要好知道得佢哋好深，知道佢分佈啊，知道佢習性啊，咁有唔少時候咧都有啲新發現係揾到出嚟咯。咁但係華南犬蛙再近期啲咧，有嶺大嘅研究人員啊，宋盈希咧，佢哋做 DNA， 咁就發覺喺深圳嗰度嗰啲同香港大嶼山嗰度啲咧，就同我哋所謂嘅華南犬蛙咧係 DNA 上面分到出嚟嘅，所以而家就定名叫咗做白翅犬蛙。但係即係佢哋個樣係差唔多嘅，個樣係差唔多嘅，唯一就係話佢身體嗰度咧，嗰啲白色好細嘅白翅咧比較多啲咁樣。哇，係啦，真係要睇到好仔細。其實大自然好得意嘅就係凡事都有例外嘅，係啦，咁就係啲例外先係令到我哋咁覺得咁驚奇。咁你嘅工作就更加困難。又唔係講可以話更加困難，但係對我嚟講咧，我就覺得更加得意啦，因為你會揾唔晒所有答案嘅，啲知識係可以無窮無盡去揾嘅，咁亦都裏邊好多樂趣嘅，咁就隨時可以繼續去咯。咁你已經好多豐富嘅經驗啦，可能呢個有啲難答，但係如果你要揀香港一隻你最中意嘅青蛙物種，你會揀邊一隻物種？有啲咩特別令你感興趣嘅呢隻物種？而家要我揀咧，我就唔揀盧氏小水蛙啦，因為做咗好耐啦。我就會揀另外一種蛙叫做中國浮蛙嘅，佢係中意浮喺水嗰度嘅，即係基本上唔係好上岸嘅。睇翻啲文獻記錄，好耐之前喺香港仔又有啊，新界好多地方都有啊咁樣。咁當然而家就冇啦。點解咧？因為佢好中意喺啲稻田生活嘅。因為稻田成日都有水嘛，有啲淺水嘛。咁我都有揾過嘅，就係應該70年尾嗰陣時，同阿包神父我哋去東涌嗰陣時，東涌已經冇種稻米啦。70年代後期，但係都仲有人耕種啦，有好多田啦，有啲灌溉嘅水凼啦。咁我哋就去，咁就都揾到唔少嘅，見到有成10幾隻啊。咁嗰陣時第一次見好開心嘅，最初唔係好見到嘅。咁但係因為咧，好嗰啲水凼佈滿晒浮萍，咁但係你好專注近啲望咧，你就會見到啲浮萍即係全部綠色面，但係咧有啲位咧有兩隻細嘅圓嘅眼突咗出嚟，咁你就會見到啦。咁當你 train 咗你嘅眼，專係揾呢啲細細粒嘅圓色嘅眼睛嘅時候咧，咁你見到嗰度一隻，嗰度一隻，嗰度一隻，咁啊數咗10幾隻。咁啊香港其實70年代以後都基本上冇人種稻米㗎啦。咁亦都好多發展啊，新市鎮啊，變咗啲農地都亦都少咗好多。咁所以到90年代我喺港大做嗰個博士論文嘅時候咧，東涌已經揾唔到啦。唯一揾到浮蛙咧就喺大澳有少少人仲係種緊啲濕田，跟住附近有少少沼澤咁樣，咁啊聽到幾隻。到後期啲咧，雖然去翻嗰度都冇埋啦，因為嗰個人都唔再種濕田啦。咁跟住嗰20幾年都應該唔單止我啦，有其他人，譬如漁護署啊，或者其他人員都嘗試去嗰度揾，都揾唔到。咁所以估計就喺香港就真係消失咗啦。但係冇咗，咁其實我哋都成日都話咦，係咪冇咗就算咧？因為可唔可以再重新引入翻嚟咧？而家咧其實香港都開始多人種翻稻米噶嘛，塱原又有啊，即係變咗佢嘅中意嘅生境。咦，
又出現翻咯喎，係啦。咁可唔可以引進翻嚟咧？其實之前我哋有啲傾香港生物多樣性策略及行動計劃嘅時候咧，已經有提話，咦，其實都係時候考慮翻再重新引入翻噶咯喎。咁到最近咧，就有啲我識得有啲團體有啲朋友喺二澳有個大嶼山保育基金嗰度資助有個管理計劃。咁二澳其實一路都種開米嘅，咁同埋二澳有個好處咧，就係佢用啲水咧係隔離條溪攞啲水嘅，咁所以個水質係相當好嘅。咁其實管理計劃一部分咧，保育嗰部分咧就係話將尖舌浮蛙重新引入翻落二澳嗰度嘅，係啦。咁其實已經進行緊㗎啦。咁我就係俾意見嘅啫，我唔會落手落腳去做嘅。當然要確保佢哋真係香港嗰隻浮蛙啦，因為浮蛙以前我哋叫尖舌浮蛙咧，個分佈好廣嘅，由爪哇啊、東南亞一直上到去南中國嘅。咁但係而家又有分類分開咗啦。咁華南嗰啲咧應該係叫做中國浮蛙，即係包括香港呢啲。咁所以我哋運咗翻嚟，我哋都要確保真係中國浮蛙喎，要驗 DNA 喎。另外就係要確保佢哋冇一啲疾病嘅喎，因為蛙原來都會感染 virus 喎，會有病毒嘅喎，可以傳染嘅喎。咁所以我哋就要確保，咦，真係冇健康嘅，冇呢啲傳染病嘅，先會放翻出去咯。聽你咁樣講，即係嗰個你去做一個咁樣嘅保育項目時候，真係好多唔同嘅考量咯。即係又要去到 DNA 嘅層面啊，再要去到佢生境啊、佢種群啊。咁其實青蛙喺嗰個生態系統入邊，又係扮演嘅一個咩角色咧？佢會食啲昆蟲啊，食啲好細微細眼嘅嘢。咁又唔係啲大型嘅捕獵嘅動物，唔係啲 top predator，唔係老虎啊、獅子啊嗰啲。咁係中層嘅啫，但係好多嘢食佢嘅。咁就所以點解我覺得佢係比較 humble 嘅一樣，第一次聽人咁樣形容青蛙。係啦，但係咧就唔好睇小佢，蝌蚪喺嗰個水生嘅生態系統裏邊扮演一個重要嘅角色嘅。有好多啲細嘅水體咧，其實你去到睇咧，蝌蚪咧個數量咧或者個密度咧係最多嘅。變咗佢嘅 biomass， 佢有嘅生物量咧，亦都係最多嘅。喺嗰個水體入邊，佢會食好多有機物質啊、腐爛嘅嘢啊，或者藻類啊，轉化為自己嘅身體裏邊嘅有機物質，跟住就好多第二啲嘢食佢啦。咁就將呢一啲有機物質咧，就係傳送好似個輸送帶咁樣，就傳送俾佢。另外更加神奇嘅地方就係當啲蝌蚪長大變咗細嘅青蛙仔上岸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將呢一啲水體裏邊嘅豐富嘅養分帶到去陸地嘅環境嗰度，咁就等陸地嘅生物都可以享用到。冇錯啦，即係一個好重要嘅橋梁嚟嘅，係啦。咁呢一個比較少人提，比較少人講，但係其實係重要嘅。所以原來佢呢一個變態嘅，即係由蝌蚪變青蛙呢一個過程，對於成個生態系統嗰個有機物嘅運輸都係好重要嘅。係啊，咁當然就香港冇人好詳細咁睇過呢樣嘢啦。咁最後咧都想問一條問題啦，可能好多觀眾朋友都會想知道譬如可能見到隻青蛙喺路中心咁樣，咁佢應該點樣做咧？或者需唔需要做任何嘢咧？都睇個情況，譬如如果開緊車嘅朋友，見到青蛙喺路中心生嘅，可能見佢跳過，咁安全情況咁其實都自然反應嘅，就會收慢油啦，甚至冇踩 brake 啦。但係安全情況，如果我嘅話咧，就當然會細心睇下認唔認到係邊一種嘅青蛙。咁通常啲青蛙佢過馬路佢都係跳緊過馬路嘅，好少會坐定定唔喐等嘅，因為喺馬路嘅層面咧，其實佢唔舒服嘅。你個馬路係硬嘅，鋪咗石屎或者鋪咗瀝青啦，佢其實唔舒服嘅，佢應該好快跳。咁如果唔係揸緊車，如果譬如行緊嘅，見到青蛙跳緊嘅，咁你咪可以欣賞佢咯。但係如果佢真係可能係隻黑康蟾蜍喺度等緊啲白蟻飛嚟食，唔喐嘅，咁如果佢嗰個馬路段車都唔多嘅，咁又安全，你可以趕佢去返較為安全嘅地方，係啦。咁就等佢遲啲有車嚟都唔會
碌扁咗咁樣。係啦係啦嚇。咁你而家仲進行緊一啲咩未來對於喺青蛙呢一個研究上面嘅工作？我自己本人就冇嘅，可以好坦白講俾你聽，因為好好嘅地方咧就係有好多其他更有心力，甚至乎更年輕嘅人已經入咗行啊嘛，好值得鼓勵啦。有需要嘅時候，我會鼓勵佢哋啦，或者幫下手啦，俾啲意見啊嗰啲咁啦。咁變咗呢一方面就等佢哋去發揮啦。係啦，咁我就會享受。如果有機會，咁我都會夜晚出去行啊，去野外啊，去探下啲我放咗啲盧氏小樹蛙啊，或者去第二地方睇下啲青蛙啊，同我仔去影下相啊，都會嘅嚇。係幾得意喎！你仲會翻去探下你你啲盧氏小樹蛙？有時會嘅，有時譬如有啲朋友話：咦，發現一個新嘅地方喎，乜嘢喎？咁我會去幫佢哋手咯。係咯，你都話有好多年青人入咗行啦，咁嗰啲年青人依家應該都已經可能係 professor 啊，或者點樣咯？係啊，好多都係 professor 噶啦嚇。係啊，咁佢哋好似有隻蛙係跟你個，即係 inspire by 你個名。係，不過嗰個咧就唔係我首先發現嘅，係嗰個係掌突蟾，一種比盧氏小樹蛙大啲，咁大隻到啦，就喺溪邊生活嘅。咁呢一種掌突蟾咧，亦都係阿宋亦希教授，咁佢就同國內大學黃英勇教授一齊睇華南地區嘅兩爬嘅分類，咁都發現咗好多新種嘅。咁呢一種蛙佢哋就用 DNA，咁就發覺咦真係好唔同喎。香港同埋深圳嗰度嗰啲同東南亞啲好唔同，咁就分咗一個種啦。咁嗱，分個種咧就要發表、要寫文章、要命名啦。咁佢哋就好人就用咗我嘅名嚟定名呢一種叫做劉氏掌突蟾，係啦。但係你本身都識佢哋嘅，我哋都好多時傾偈啊，咁樣，因為大家對兩爬都好有興趣。最尾啦，如果對於香港未來對青蛙嘅願景，你會想見到香港嘅青蛙有多啲咩嘅研究或者咩嘅保育項目延伸出嚟咧？我年紀大嘛，我細個嗰陣時咧就真係好易聽到青蛙嘅叫聲嘅。即係好多地方，有我住華富村、瀑布灣附近啊，去野外、去新界、香港島咩地方都好多。而家咧，我感覺到咧係少好多嘅，尤其是啲農田，因為農田香港本身都好少啦。新界你可能搭成日車，你唔會見到有田嘅。已經係起咗樓或者變咗其他嘅地方。咁所以咧，而家我諗香港人接觸到青蛙或者聽到青蛙嘅叫聲咧，係其實一個比較稀有嘅經歷嚟嘅。大嶼山譬如貝澳啊、水口嗰啲地方咧，都仲有都比較大片嘅濕地啊，有少少農田啊。咁咧都幾震撼嘅，因為你去到嗰度咧，會同一時間可能有6種、7種、8種蛙一齊叫，唔同嘅叫聲嚟嘅。有啲蛙好細隻，但可以叫得好響嘅，即係你會係有啲立體聲喺你四周圍喺度叫嚇。嗰個經歷係難忘嘅。咁好唔好彩？而家我諗好多香港人都冇乜機會經歷到。係，因為我哋平時喺城市都係聽一啲車啊、機器嘅聲啊。會係㗎，同埋我諗有時我哋如果距離個大自然越嚟越遠嘅時候咧，有啲人會驚大自然嘅。我諗有時候睇新聞就話啲屋苑裏邊有啲蛙應該係黑腔蟾蜍繁殖期叫，有啲人會覺得嘈投訴。跟住管理處就會將個池啲水放走晒，甚至冇個池以後都唔放水啦。咁呢個係即係我嘅感觸都幾大嘅。係咯，即係對噪音咧投訴就有人可能投訴，但係都冇人理嘅。即係我哋可以接受。係。但係對另外一種生物咧，我哋嗰個接受程度可以去到咁低。係咯，即係嗰種已經同大自然脫節到好似唔
唔可以容納到佢喺同一個空間嘅嗰個遺憾咯，係啊，係㗎係嚇。咁但係我係做生態啊、保育啊，咁個地球出現好多問題，即係對我哋啲科研人員嚟講，呢個好清楚嘅。唔使去爭論㗎啦。咁生物多樣性越嚟越少啦，跟住氣候變化越嚟越劇烈啦。嚇，咁但係呢啲嘢發生緊嘅時候，但係另外一面，我哋同大自然嘅距離就越嚟越遠咯。係。咁最後，如果想開始去接觸多啲青蛙嘅，或者去了解佢哋多啲嘅，你會點樣鼓勵佢哋去做啲乜嘢咧？可以？我諗第一步係建立返同唔單止青蛙啦，大自然嘅聯繫啦。咁我都知唔係好多人鍾意青蛙嘅，有啲人好驚嘅，蛇更加有啲人有 phobia 嘅。但係喺大自然裏邊，實有一啲嘢你鍾意嘅，可能係花草、蝴蝶啊，可以係朝頭早嘅陽光、清新嘅空氣啊，甚至冇嘢食，好多嘢食其實都係嚟自大自然嘅。當你建立到個關係，當你欣賞大自然嘅時候咧，好自然你就會知道，咦，有啲邊啲嘢應該做，邊啲嘢唔應該做。係啦，因為最終我哋都係生活喺一個地球。咁變咗個大自然或者某啲物種有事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會受到影響嘅。個影響已經發生緊㗎啦。係。好啊，咁好多謝今日 Michael 對大家嘅叮囑啦，同埋都鼓勵大家都出去大自然多啲咧，去探索多啲唔同嘅生物啦。其實咧，呢啲生物都冇我哋想象中咁遠，肯去睇，肯去揾咧，就會揾到噶啦。係咯，多謝 Michael 今日帶我哋咁深入去了解，即係香港嘅青蛙同埋人嘅故事啦。咁如果你想聽多啲關於其他小動物啦，同埋一啲背後好努力做保育工作嘅人員咧，咁你就繼續可以去留意我哋下一集嘅 Biodiversity Explorers 啦。見到青蛙嘅時候咧，記住去欣賞佢多啲啦，或者記得起盧氏小樹蛙同香港好獨特嘅故事。咁有興趣就記得 follow 我哋啦嘅 social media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咁下次見。